大家好，我係 HKKTA 嘅卓林，我喺 HKKTA 呢個大家庭差唔多6年啦，好開心今年又可以有新嘅任務，就係同班師弟師妹嘅爹哋媽咪嚟傾下偈啊！喺我身邊有林家朗同埋家朗嘅媽咪。大家好啊！大家好，我係林家朗，我今年6歲啊，我而家讀緊係保良局陳守仁小學。家朗媽咪想問下，家朗參加咗之後有啲咩唔同啊？佢嗰時好細個，嗰時咧講緊係，我記得佢係比較怕醜啦，亦都佢有一個嗰時咧就係唔係好中意同小朋友玩，佢好中意同大人玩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當時咧你佢唔中意同細路仔玩嘅喎，咁媽咪嗰時都有啲擔心，咁亦都發現佢有少少高敏嘅即係個情況啦，即係咩意思咧？佢就好怕，即係好多嘢都唔敢勇於嘗試啦，亦都唔敢話接觸呢啲新事物，另外咧都好勇於嘗試去接觸一啲新嘅嘢，譬如啦，講到你係咪唔中意跳舞㗎？之前係唔中意跳舞嘅喎，咁但係咧即係自從我哋一路上堂之後咧，其實就開始勇敢咗啦。咁咧就會由我成日講笑啦，以前你係角落生物啦，但係咧佢自從咧一路我哋呢幾年嘅成長啦，我哋已經喺前邊咧做一個小老師嘅角色，教我哋啲師弟師妹跳舞喎。你記唔記得啊？咁我媽咪，你覺得古古老師有咩最後係最幫到我㗎？古古老師其實真係我自己一路喺才藝學院咧一路學習，其實真係佢好大方面都係因為古古老師嘅愛心啦。我覺得即係呢個字就喺佢身上真係絕對可以講到，因為我記得佢頭先講啦，我即係佢由細個開始啦，其實都會見到佢好膽小啦，唔係好勇於去嘗試，亦都係比較唔中意同小朋友一齊玩嘅。咁古古老師其實我記得佢喺第1、2堂嘅時候，佢甚至咧，你知唔知記唔記得以前細個咧，佢要喊啦，要逃走啦，跟住一係咧就要媽咪咧坐喺個課室度，哇陪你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你唔記得啦？你記得啊？係啊！咁古古老師有好好嘅耐性啦。首先佢知道小朋友都係真係需要一個陪伴啦。咁古古老師就一路上堂嘅時候，都好多鼓勵性嘅即係句子啊，鼓勵性嘅用語啦，就即係等到小朋友覺得喺我上堂其實都係好開心。到4、5歲時有少少反叛期啦，就唱反調嘅。我諗個個小朋友都有呢個階段。咁古古老師亦都好耐心啦，即係知道小朋友都會有呢個咁特別嘅情況啦。佢都會觀察到嘅時候，可能就話翻俾我聽啦。可能係點樣去即係分享翻我哋嘅育兒嘅心得啦，因為古古老師都係好有經驗嘅老師啦。咁佢話覺得其實咁樣做，可能係日中可能同小朋友點樣講嘅時候，可能佢哋會可以進步多啲。鼓勵性嗰方面，我覺得古古老師真係幫到手，即係喺我育兒上面啦，都可以即係有一個睇法咁樣咯。家朗，我又問下你啊，你覺得係 HKKTA 有邊個時刻係你覺得最難忘㗎？神奇學生啦，因為咧表演咧真係好難嘅。